係各位朋友啊，呢個情緒良好感呢一集咧，同大家講樂觀呢種嘅情緒嚇。嗱，樂觀其實當然有啲人係天生已經凡事都樂觀啦，或者有啲人你覺得佢好似由識佢開始咁耐以嚟，佢都唔樂觀啦，叫悲觀咁樣啦嚇。嗱，當然我喺早一兩集都同大家講過啦。無論樂觀、悲觀呢啲所謂正面情緒、負面情緒之所以嘅由來咧，可以係嚟自於細個嘅成長，即係如果幸運地出現一啲好愉快嘅童年，咁所以佢已經經常喺一個愉快嘅情緒、比較樂觀嘅情緒狀況底下成長，佢嘅副交感神經系統亦都係習慣咗，咁佢咪慢慢定型啦，開始。長大到一個時間，佢咪好似好樂觀咯。調翻轉都係啦嚇，即係佢生活由好細個開始好不愉快、不幸運，咁成日都喺個好悲觀，咩嘢想都冇嘅，或者即係有咗變咗冇嘅，咁佢好悲觀啦。咁但係咧，即係當一個人一旦成長咗都好啦，我希望大家有個諗法，就幫自己由一個悲觀嘅人咧，可以轉化為樂觀啊！嗱，如果悲觀嘅人一慣常，我已經講咗啦，連帶我哋嘅思維習慣嘅注視咧，都係會嘗試揾一啲證明自己係悲觀係啱嘅諗法嘅。所以佢一旦睇到任何啲事情喺社會喺人生出現係一啲即係唔順利啊，咁佢又再一次即係重複同自己嘅腦講咧，啊係咪咧？我都預咗係冇噶啦咁樣。咁呢個悲觀又悲觀，重複又重複嘅諗法咧，就會深深印喺佢嘅潛意識，導致佢嘅悲觀諗法咧係非常之即係難改變嘅。點樣去改變翻呢？咁就係有一個開始要改變嘅諗法咯。即係如果你亦知道咗、明白悲觀持續落去呢，對自己唔係好好嘅啫啊，令到冇晒人生嘅動力啊，冇晒對未來嘅憧憬啊，咁都係活喺一個好不快嘅狀況。點解唔去試下啊？不可以嘅咩？乜原來人可以變成樂觀嘅咩？如果得我就試下啊，咁樣嗱。當你有一旦有咁個開放性咧，其實你就已經踏進樂觀嘅第一步噶啦。嗱，當然啦，去到你想變成樂觀咧，你又調翻轉咯個思維，你要多啲留意喺人生裏邊順利或者你良好嘅狀況出現嘅時候咧，你就去又認同自己啊，係啦，原來真係喎，一諗啲好啲嘅狀況咧。即係又會發覺真係有事實都會出現嘅喎。嗱，當然啦，除咗心理學嘅層面咧，即係如果你聽過即係呢個大自然咧，個即係吸引力法則啊，你越係悲觀嘅人咧，或者叫 Murphy Law 咧，你越諗住唔會唔好嘅嘢咧，佢係越會出現嘅，因為你諗咗唔好嘅嘢啊嘛。咁所以唔好嘅嘢咧，最後係真係會出現嘅機會率就會提高嘅。呢個 Murphy Law 就係咁講。調翻轉啦，如果你認為好嘅，咁又會有好嘅嘢就會即係發生喺心理學咧，就係自我實現嘅預言啊。當你成日都好深信，即係人生未來都係樂觀嘅，你自自然你嘅目光咧就唔會成日關注住，因為一定會有我當一半一半都好啦，即係唔係話偏埋一邊啦。但係當我哋關注多啲光明啊、樂觀嗰方面咧，你係強化咗呢個思維。令到咧透過吸引力法則咧，你又會令到更多好嘅順利嘅嘢又發生喺你嘅身上喎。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唔容易解釋得晒甚至超越咗心理學嗰個角度去講嘅。但係即係大家要明白呢個世界就係咁奇妙嘅。如果我哋唔知道原來悲觀可以變成樂觀，冇得講啦。咁啊一日到黑由細到大決定咗已經係好悲觀，就成一生都係好悲觀。但係如果當我哋知道人原來可以將稍為悲觀嘅性格或者思維咧轉化成多啲樂觀，我哋咪多啲去揾呢啲嘅元素咯，喺人生裏邊。咁我哋嘅眼光一定精咗喺嗰邊咧，即係正向嗰邊啊。我哋嘅副交感神經咧就會習慣噶啦嚇，習慣咗我哋亦都係成日都會樂觀做人嘅做事嘅。嗱，呢個世界其實越係悲觀咧，即係叫冇盼望、冇希望嘅一種咁嘅性格咧，其實就唔可以令到一個人長遠咁樣去生活得好嘅。
其實有一個好出名好多年前嘅研究啦，當時佢有啲人就擺嗰啲試管啊，將好多老鼠咧就放落啲水下邊，當然佢會沉啦，即係佢沉到咁上下咧，嗰個研究員咧嚇，好多年前嗰啲其實就係冇計較呢啲叫人唔人道嘅嚇，就做咗個研究咧，就發覺佢就嚟到啲老鼠死嘅時候咧，就掹翻隻老鼠上翻嚟救翻佢嚇。咁跟住咧，經過咁被救嘅老鼠咧，佢跟住再做實驗嘅，又掟佢落水。哇！原來一啲經過咗有人救佢之後，個老鼠咧，即係嗰個研究就相信咧，就產生佢有一個樂觀嘅心態啊，會有人救我嘅。咁所以咧，佢能夠支撐喺水裏邊咧，一路係咁撐，係咁撐咧，係去到咧好長時間嘅，十幾廿個鐘，去到60個小時啊！佢都可以咁支撐嘅。咁當然啦，即係我唔即係知道嗰個實驗最後嗰啲老鼠做完晒實驗嗰個下場係點啦。但係意思即係話，當一啲冇被救嘅老鼠咧，即係佢好快就都冇人救我噶啦，支撐嚟咁辛苦，即係由得自己浸落去啦。或者調翻轉有啲老鼠有人救噶，我再撐多一陣有人救噶啦咁樣。咁原來即係佢會令到佢發揮嗰個潛能啊，嗰個即係你當佢係咪腎上腺素提升咗，即刻就好盡力去即係堅持。咁當然啦，即係呢個喺實驗啫，去到人生都係噶。你唔堅持，你唔知後嚟會唔會有人救。我唔係話你堅持一定會實好，呢個因為冇人知道未來嘅。但係你與其一早已經唔堅持，放棄咗，變咗原先可能有機會都變成冇機會好啊？定係我就算唔知未來係點，我堅持，堅持到有一日呢個上天好得意嘅，即係當你堅持咧，你可能即係精誠所至，金石為開，大家聽過啦。好，我今日講到呢度啦，好，唔該晒，多謝大家。